你有冇試過同人嗌交，成癲雞咁俾人激到飛起？又或者咧嘈唔贏人，俾人激到眼濕濕，最後變成咗大喊包？醒下啦，今日我教你做情緒嘅掌門人，認叻不如認火。今晚有仔笑你話，乜你咁小氣？呢個時候你千祈唔好自辯啦，一定要挺直啲嘅胸膛同佢講，係啊，我係小氣啊，你千祈唔好搞條界添啊！係人都知道我處女座有潔癖噶啦，我哋嘅情緒界限都要日日拖地，搞到乾乾淨淨至得。咁所以當生活當中，如果你遇到呢啲咁樣嘅人嚟激你嗰陣時候，點算呢？一定要學識表達需求同目的。你要明白，我哋發啷禮嘅目的唔係為咗宣泄情緒，而係為咗表達我哋正常嘅需求。教大家個公式：先否定，加身份兌換，加建議，再加台階。舉個例子同大家講咯。若然有一個人唔經過你嘅允許，私自攞呢啲嚟用嘅話，你發現咗，哇，你好鬼嬲！呢個時候你一定要壓抑住自己嘅火氣先。你可以咁樣同佢講：阿老友啊，你咁樣做呢，我真係覺得唔係好啱咯，係嘛？如果我唔經過你嘅允許攞你嘅嘢嚟用嘅話，你係咩感受先？再加上如果你以後想用嘅話，你咪同我講咯，我一定會借俾你㗎。係啦，既然你咁中意嘅話呢，而家呢一個嘢呢有新款啊，兼且仲打緊折喎，你不如買翻過嚟試下。所有嘢即刻迎刃而解。你知唔知咧？廣東話有一個神級嘅詞叫做睇餸食飯。其實發啷禮、發爛渣都一樣嘅，叫做睇人放辣。記住一個真理就係，識詐嬌嘅女人最好命，識發火嘅女人係唔需要認命。優雅唔係話要你唔好發火，而係要發到對方幫你遞滅火筒。